通常買麥皮咧，一買就一大包或者一大樽。呢一集咧會介紹5款簡易嘅食譜，都好適合用嚟做早餐嘅，營養均衡又快手做好，凍食唔開火煮粥同烘蛋餅都有，絕對唔使怕食厭。第一款咧係堅果提子乾麥皮杯，整好放喺雪櫃裏面，幾時想食就隨時拎出嚟食，好味又方便。準備2個容器，容量大概係180ml嘅，每杯加入7湯匙嘅即食燕麥片，灑上半茶匙嘅砂糖，甜度可以按個人喜好調節，唔加都得。再倒入50ml嘅奶，要令到燕麥片浸到落牛奶裏面。中意軟糯口感可以落多啲奶，而中意煙韌有咬口就可以落少啲。冚好或者包好之後放喺雪櫃裏面，凍幾個鐘至到1晚。想食隨時可以拎出嚟，食之前再加少少混合堅果同果乾。唔好睇佢細細一杯，其實都有啲飽腹感。而且仲可以代替甜品，配住堅果同果乾，口感味道都好唔錯㗎。適量進食堅果可以降低抑鬱風險，抗氧化同增加膳食纖維添。第2款係牛奶麥皮，牛奶有豐富嘅蛋白質、鈣質，而麥皮有優質嘅碳水化合物、纖維，所以牛奶麥皮真係一個好好嘅早餐組合。喺碗裏面放5湯匙嘅即食燕麥片，要留意翻唔使開火版本嘅牛奶麥皮一定要用即食燕麥片，如果唔係口感就會比較硬，同埋好難消化噶。再倒300ml啱啱煲滾嘅滾水喺碗裏面，用匙羹攪30秒，然之後冚住焗3分30秒。最後再加3湯匙嘅花奶同1湯匙煉奶撈勻。就算係免煮嘅版本都唔會一劈劈，係非常好食嘅。奶味香濃，甜度適中，麥皮軟綿中略大啲咬口，只係比開火煮嘅版本冇咁熱辣辣，呢點睇返個人嘅喜好。我覺得呢個整法非常方便，尤其啱夏天做早餐，唔使要攤凍先食得。跟住有2款燕麥粥嘅做法，用麥皮代替米去煮粥，會比較低 GI 值一啲，而且超快可以做好，唔使煲1-2個鐘先搞得掂。將4粒牛丸洗乾淨，我冇解凍嘅，放喺煲裏面，再倒2碗嘅收溫水，斜斜地冚蓋，開細火先煮10分鐘。之後加半碗嘅即食燕麥片同半包榨菜，再煮3分鐘。呢個時候就唔好冚蓋啦。期間要不時咁樣攪拌一下，如果唔夠水隨時可以加啲熱水。最後灑啲胡椒粉、蔥花，就搞掂啦。重口味嘅人或者本身買嘅牛丸比較淡嘅可以再落啲鹽。但係我呢款牛丸超級好食，係朋友喺潮汕度帶返嚟㗎。唔使額外落鹽，一樣非常夠味鮮美，加上榨菜嘅味道同口感，係好豐富又易煮嘅一款鹹麥皮啊！另一款係生菜牛肉麥皮，營養滿分，有肉有菜有澱粉質，超正。準備一片薑，喺牛肉絲度加以上嘅醃料撈勻，然後加少少油，包
包裹喺肉嘅表面，放埋一邊備用。將生菜用水洗乾淨，切咗個頭，再切成絲。喺煲裡面加2碗水同薑片，開細火冚蓋，煮到滾起。滾起咗之後，再加半碗嘅即食燕麥片同埋牛肉，煮2分鐘。再加生菜絲，煮多1分鐘。最後按自己嘅口味加入調味料，就完成啦！有齊燕麥、牛肉、生菜，非常營養，而且超級好食。每一啖都食到爽甜嘅生菜絲同牛肉絲，口感好豐富。最後係漢蛋餅，之前我頻道已經介紹過好多款漢蛋。配麵配飯都好正㗎，但係作為早餐好似有少少唔夠飽，營養均衡方面單食都差啲啲，所以今次加咗即食燕麥片做嘅燕麥香蔥漢蛋餅就更加豐富同飽肚啦。做法一樣好簡單嘅，材料需要呢啲：打2隻雞蛋。跟住放入以上嘅食材同調味料攪勻佢，當然鹹就可以按個人嘅口味調節，不過最後會點茄汁㗎，建議唔好呢一刻就加到太重嘅口味，咁就冇得慢。大概撈到呢個程度就差唔多㗎啦。準備一個煎蛋嘅模具，我衷心覺得呢個模具應該俾返廣告費我，出場率好高啊！喺模具裏面加少少油，啷一啷佢。其實唔加油都得㗎，不過有啲油嘅話，個模具會襟用啲，出嚟嘅蛋都會香啲。將啲蛋液倒入個模具裏面，放入個炸籃度。跟住氣炸160度14分鐘，咁就搞掂啦。有齊蛋白質、澱粉質，加咗蔥，勉強都算有啲蔬菜，點樣都比現成或者急凍嘅食物健康。點茄汁食好開胃，酸酸甜甜，係幾好食㗎，好啱現代超忙碌生活嘅營養早餐。